大家好啊！依家又去緊學校買嗰個 book 啊，生物學嗰個 book。上次即係前幾日啦，喺學校入邊咧想買咧買唔到，因為冇貨啊。咁啊，佢哋嗌我遲幾日過嚟，咁啊2日之後嘅今日啦，咁啊陣間入去睇下有冇啊。呢啲 book 好貴啊！上次睇咗個價錢168蚊啊！如果買嗰個電子 book 咧就平啲，好似100蚊左右啊，好貴啊！但係電子 book 咧就冇咁方便咯，啲實體 book 就仲方便啲咯。日日都咁忙啊！總之係好似隻蜜蜂咁忙啊！即係買本書咧，嗰個 book 咧，生物學嘅 book 咧，要168蚊美金，成千幾銀人民幣，真係好貴。我真係好窮啊！我依家返工，我冇辦法啦，唯有係即係返週末啦。即係如果本嚟咧係全職學生咧，應該係唔需要返學，但係冇錢啊嘛。如果我有錢，我就選擇唔返工啊，即係全心全意咁啊返學上學做功課。嚟一次學校咧要揸車揸20幾分鐘，好遠，冇辦法啦，冇計。到咗學校啊，入去圖書館買嗰個 book 啊。冇啊，意料之中啊！而家要去第二間大學入邊睇啊。頭先佢圖書館啲人話另外一間有喎，我而家又趕住去。好熱啊，好熱啊！咁啊嚟到，終於玩到啦！唉，頭先問咗2個人啊，佢哋話呢間唔知係唔係，終於買咗，好貴，唉，讀大學真係好貴，一本咁樣嘅 book 就要千幾銀人民幣，問你服不服？返嚟屋企。係啊，我要戴眼鏡啊！唔戴眼鏡睇唔清楚啲字。我依家嚟俾大家睇下呢本書啊，生物學呢本書。生物學咧分基礎啦、中級、高級啦。下個期應該係即係出年啦，2027年啦，要上中級同高級啦。你睇下啲字，我陣間俾你睇下啲字咁細粒，就算佢1.5眼啊，都睇起上嚟都好辛苦啦，係嘛？我哋呢啲咧咁有少少蒙，有少少眼花啊，嗰啲老花嘅嗰啲眼睇起上嚟閱讀咧更加難啊！呢本書咧睇起上嚟一共有幾多頁啊？900幾頁，904頁啊！好多內容啊！你睇下呢啲咩啊？呢啲字啊，好細粒啊！我如果唔戴眼鏡咧，真係我頂佢唔順啊，睇唔到佢。生物學，學嘅全部係啲生物、動物，仲未去到學人類嗰啲嘢。呢啲好似係全部關於啲生物啊，細小嘅生物、動物啊、植物啊。
真係逼你讀。咁啊，我而家咧要嚟上網啦。雖然好眼瞓、好攰，但係都要強打精神嚟學習。以後嘅任務、以後嘅日子咧，真係好艱巨。